我係 Econ Frank 啦，咁機緣巧合識咗個朋友係一個 networking，佢就話：喂，其實咧你做 Econ 做得咁好咧，有冇考慮過做 course 啊？我話冇啊。咁佢話：但係 course 好似都可以幫到好多人喎。我話係啊，因為好多人咧都會 DM 我啦，問我喂，其實呢啲點做，嗰個點做，跟住來來去去都係嗰啲問題啦。自從識咗佢哋之後咧，我哋個課程係穩定8位數每個月嘅。甚至上係好 hands-free 啦。Nick 同 April 係一個好上心、好有心、好有 heart、好 nice 嘅人嚟嘅。喺我同佢相處之中咧，佢係好多策劃啦，同埋係好多執行啦。基本上真係嘅，只要我有能力，我有個配套，其實佢可以後面所有嘅支援啊、operation 啊同我做晒啦。睇住每個月嘅top line 啦，係 consistently double 啦。佢哋一個好沉實、好老實，係好 focus 落去幫手執行力嘅一個配套，即係佢哋兩個 Nick 同 April 係一個好好嘅partner，令到所有嘢都好完美。個 project 係行得好好。